好，今日到咗可 Sir 教發音嘅第13集。嗱，今日我哋主要咧係講一啲咧係關於一啲重音嘅問題。由於咧英文咧主要嚟講，大部分嘅字咧，尤其是短嘅字咧，都係只係得一個重音㗎。嗱，好似個例子呢度第二、第三、第四啦，咁相比之下咧係短啦，所以只係得一個重音啦。但不過如果啲字係好長嘅話咧，咁佢有兩個重音，我哋叫呢個上面嗰個叫第一重音，呢個叫第二重音。嗱，好多時往往咧就係有兩個錯啦。第一個香港人犯嘅錯就係咧，將每一個音節咧都係重音，因為冇辦法啦，因為我哋香港人咧係因為我哋中文字咧係每一個字都係一個重音，所以我哋當咗中式嘅英文去讀嘅。咁另一個錯咧就係你擺錯咗嗰個重音啊，擺錯位嚇。好嗱，不如咁啦，我哋首先睇睇第一個先啦。第一個咧，我哋發覺得到呢個重音，主要重音咧就係一個尾嗰度。嗱，首先我哋試下讀一次。嗱，咁如果錯嘅咧，香港人咧將全部都係重音，佢會讀做 information。嗱，依個咧就錯得好犀利啦。因為點解咧？第一，佢係個個重音啦。第二，根本上嚟講咧，依個咧，喺呢個音節嚟講咧，呢個 M 咧係會黐住嘅 A 嘅，所以唔會讀到 form 嘅。如果係 form 嘅話咧，應該係 FORM，然之後再加個 M。咁呢個係 inform，呢個咧就唔會讀到 form 啦。咁我睇翻呢一度嚟講咧，我哋真正嘅發音係讀做 information。好，繼續到呢個咯，又係啦，香港人會將佢咧分成咧三個重音 teenager，但係咧你發覺到呢個咧只係得開頭一個重音，然之後跟住呢兩個咧係跌翻落嚟 teenager， 而呢個咧係呢個咧成日都聽人讀錯嘅嚇，咁咧就又係啦，全部咧讀晒咧係重音啦 ，rosemary 啦 ，rosemary， 咁咧好多時咧就有個名模啦嚇，名模即係叫 rosemary 啦，嗱咁呢個就係佢嘅真正嘅發音啦 ，rosemary， 又或者人哋話煮餸咧加啲rosemary 落去啊咁樣，但係好多時咧我哋睇到啲烹飪嘅節目咧，個主持即係話加啲 rosemary 落去啦咁樣啊，咁呢個咧真係好大嘅問題啊！好啦，嗱下一個咧又係我哋香港人好常錯嘅，咁最誇張嘅咧，佢哋咧好多時往往將個 R 音係唔讀嘅，讀成士多啤梨。嗱，其實士多啤梨咧就係來自咧我哋嘅中文啦，士多啤梨，只不過咧佢哋咧讀歪少少嘅音咧就扮晒英文咁樣士多啤梨，但其實嚟講咧個 R 音要讀啦。另外仲有咧個重音係第一，所以咧讀完之後跌翻落嚟，所以係 strawberry。嗱好啦，咁我重新再讀一次呢四個字，先讀錯嘅，然之後讀啱嘅。好，開始 information， teenager， rosemary， 士多啤梨，strawberry。好，下次見。